尿頻尿急點算好啊？屋企有尿頻尿急嘅，注意啦！我教你個千年嘅調理方，用2樣生果嚟煲水飲，成晚都唔使生屙夜尿啦。佢成本2蚊雞都唔使，人人飲得起啊！如果你飲少少水就想去揾廁所瞓着咗容易俾尿谷上，一晚起夜3、4次嘅話，你飲咗佢一段時間之後呢，一覺瞓到大天光，以後都唔使周圍問人，到處掛號去睇亦都唔使白白嘥晒自己血汗錢嘅。嗰啲講夜尿多整唔好嘅，其實都係呃你㗎。所有嘅夜尿多大多數係因為腎氣不足，冇辦法固實膀胱，就好似屋企嘅水龍頭關唔緊一樣。如果你試過好多方法，但係都唔係好理想，今日我免費分享呢個千金難買嘅套方，你千祈唔好錯過啦！你要準備5克石榴皮同埋3克覆盆子一齊去煲水飲，佢哋修煉固肌、固精縮尿啱晒啲腎氣不固、引發夜尿多嘅朋友飲嘅。你連續飲翻幾次你就會發現自己嘅變化㗎啦，你成個人都會輕鬆好多嘅。最緊要係呢2款材料一定要揀優質嘅靚貨先得，唔係嘅話飲幾多都嘥氣㗎。如果你唔知道去邊度揀嘅，又唔識點搭配比例嘅話，喺視頻左下角有搭配好嘅成品茶包，好方便，你攞翻去咧用滾水沖3、5分鐘就飲得㗎啦，唔使煲唔使煮嘅。趁依家活動價抵買，快啲落翻幾單翻去試下啦，希望能夠幫到大家。